大家好，我係 Spill.HK 嘅編輯阿次啊。之前同大家測試過啦，丹麥音響名廠 B&O 推出嘅一體式3巴 B&O Sound Stage， 聲效表現咧相當之唔錯，而且外形咧好靚仔，可以話咧係2萬蚊左右價位咧其中一款最靚聲又靚樣嘅選擇啦。而最近咧 B&O 就推出咗更高階嘅一體式3巴 B&O Sound Theatre。內置咗成12組嘅單元，當中包括咧特製嘅低音單元同埋天花聲道單元，支援Dolby Atmos音效，當然都唔少得 B&O 獨特嘅音響技術啦，同埋優雅時尚嘅設計。之前咧香港 B&O 響 K11 Musea 新店開張嘅時候咧 B&O Sound Theatre 咧就首次響亞洲亮相，我哋當然都第一時間嚟試下新機嘅表現到底係點啦。B&O Sound Theatre 嘅設計咧實在相當之有型有獨特啊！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咧，相信唔少朋友同我一樣咧，都會有少少疑惑，究竟3巴咧係邊一個部分，同電視之間咧又係點樣連結埋一齊嘅咧？因為屏幕咧同3巴實在 fit 得好緊要啊！咁其實3巴咧依然係下面長條形嘅一部分啦，根基咧就會有座台架同埋掛牆架，可以同平時嘅3巴一樣咧，擺喺電視櫃或者掛牆安裝。今次咧就配搭咗 B&O 嘅電動旋轉坐地架嚟用。3巴咧就採用咗鋁金屬作為主體啦，質感相當之唔錯，又美觀啦，亦都好耐用，更加係響傳說中嘅 Factory 5精心製作嘅。外面一圈咧就係實心橡木，亦都可以選擇織布面網，亦都係一貫咧 B&O 嘅古典優雅設計。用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如果想轉款嘅話咧，日後咧亦都可以替換嘅。3巴頂部咧就係玻璃觸控面板啦，仲有呢個接近嘅感應器，用家行近咧佢就會識得自動着燈，行開咧就會熄滅。咁既有呢個科技感啦，又唔會干擾到用家睇電視。至於音效嘅部分啦，3巴就配備咗多達12組嘅單元啊，當中包括咧向前嘅2組特製6.5寸低音單元，中間咧就係1寸嘅高音同埋5.25寸嘅中音單元，採用咗同軸嘅設計，兩邊咧仲有1寸嘅高音同埋3寸嘅中音。側面咧就係4組2.5寸嘅全頻單元，包括咧向上發聲嘅天花聲道單元。12組單元咧會協同合作嘅，輸出7個聲道，加埋4個模擬嘅聲道啊，總共可以達到 Dolby Atmos 7.1.4嘅效果。而且12個聲道咧全部都配備咗獨立嘅功率放大，總功率咧就達到800W啊，所以即使係一體式嘅設計咧，音效輸出咧依然相當之強勁。今次 B&O Sound Theatre 咧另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採用咗模組化嘅設計啊，令到佢可以持續更新部件。例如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想換部大一啲嘅電視咧，都可以替換咗側翼嘅部分，保持翻咧 Top Fit 貼合嘅設計。B&O 專門店咧就有提供 B&O Sound Theatre 同電視嘅購買組合啊，可以選擇配搭 LG 嘅 G2 系列 4K OLED 電視，包括55寸、65寸同77寸嘅型號。後面咧會有 B&O 特製嘅獨立支架，將 B&O Sound Theatre 咧同電視咧緊密咁組裝喺一齊，亦都有呢個走線嘅設計，將線材咧完全收納啊，機背咧一樣保持到簡潔整齊。由於背面嘅支架咧兼容咗 VESA 嘅標準啦，所以其他品牌同埋型號嘅電視咧亦都多數支援，可以配搭翻用家現有啦或者新買嘅電視嚟用。詳細咧就可以同店員查詢翻。今次 B&O Sound Theatre 咧仲配備咗專屬嘅軟件平台 Moza， 會不斷咁更新啦，隨住時間引入新嘅功能同埋連接性，令到音響系統咧可以持續 update 㗎。作為高階3巴系列啦，想有最完整嘅影音享受，接駁方面咧都相當之重要㗎。咁今次 B&O Sound Theatre 咧就配備咗3入1出嘅 HDMI， 當中咧 HDMI 輸出咧就支援 ELC， 用電視播放 Netflix、Disney Plus 等等嘅串流服務咧，就可以方便咁回傳呢個環繞聲效，以至 Dolby Atmos 聲效咧到3巴直接輸出。另外咧亦都支援咗 4K 120Hz、8K 60Hz 以至 HDR 嘅影像。除咗呢常見嘅端子之外咧 ，B&O Sound Theatre 咧仲可以通過 LAN 端子連接 LG 電視，直接通過 B&O 遙控或者 B&O App 嚟到操作。咁作為 B&O 嘅高階喇叭啦 ，B&O Sound Theatre 當然都可以同其他兼容嘅 B&O 喇叭進行連接，一齊配搭嚟用㗎。3巴咧就設有8組嘅無線 Power Link 同埋8組有線嘅 Power Link， 加埋 WiSA 嘅功能啦。除咗可以進行 Multi-Room 播歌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將例如 B&O Lab 28喇叭連接到 B&O Sound Theatre， 作為無線後置，進一步提升音效嘅包圍感。亦都係加入 B&O Lab 19超低音喇叭，加強低頻輸出，從而打造到咧用家想要嘅音響體驗嘅。另外 B&O Sound Theatre 亦都係一套功能豐富嘅 Hi-Fi 音響嚟嘅。內置咗藍牙同埋 WiFi 啦，就算電視關咗機咧，本身亦都可以繼續播歌嘅。支援咗 AirPlay 2、Chromecast、Spotify Connect、Deezer、QPlay、DLNA 以至 B&O Link Multi-Room 嘅音樂播放，功能相當之全面。
Beosound Theatre 咧就冇連到獨立遙控，不過將手機咧同 Theatre 連接到同一個 WiFi， 通過 B&O 嘅手機 app 咧就可以方便咁操作同埋設定，可以選擇訊源啦、音量、開關、連接其他 B&O 嘅喇叭、旋轉電視，以至 firmware 嘅升級咧，同埋串流音樂播放都可以一個 app 就搞掂晒。至於音效設定方面啦，亦都相當之豐富啊！預設提供咗 TV、Music、Movie、Game 同埋 Night 等等嘅音效模式，亦都提供咗高低音嘅 EQ 設定。預設模式咧，隔離有個細細嘅箭嘴嘅，撳入去咧就會進入一個類似調色盤嘅音效自定義界面。有用過 B&O 喇叭嘅用家咧，相信都唔會覺得陌生噶啦。可以好似呢一個 chat pad 咁樣，響明亮、放鬆、充滿活力、温暖4種音色取向之間咧自由調節，方便咧根據自己嘅喜好嚟到微調翻3巴嘅音色，夠晒簡單直接又有效啊！雖然 Beosound Theatre 嘅規格咧就相當之強啊，不過都要有適當嘅設定，先至可以完全發揮到佢嘅音質嘅。今次 B&O 咧就特別為佢提供咗獨立嘅收音咪，初次設定嘅時候咧擺響平時聆聽嘅位置，就可以做呢個自動音效嘅校正。根據翻用家用嘅環境特性啦，自動調節到最佳嘅音效輸出。而呈現出嚟嘅音效咧，以一體式3巴嚟講就相當之震撼啦，尤其空間感相當之出色啊！睇007生死有時咧，男女主角咧響特工車上面咧360度環繞掃射咧，真係做到相當清晰嘅定位。周圍嘅各種爆炸聲啊、碰撞聲啊，好細緻。音效嘅走位咧，亦都相當突出同埋準確。睇驚天營救啦，幾幕呢個直升機飛過嘅場景咧，都可以清晰咁感受到咧上方嘅聲效。實際試睇幾套 Dolby Atmos 嘅電影咧，佢都可以拉開到幾寬闊嘅音場空間，而且音效嘅走位咧都相當之立體啊。而最重要咧係聲音嘅能量感相當之充足啊！每個聲道獨立放大咧，的確響聲音嘅細節啦同埋力度方面咧係好有優勢。兩個6.5吋嘅低音單元咧，響輸出方面咧勁度十足，甚至有唔錯嘅下潛啊！衝擊力夠晒強，包圍感咧亦都相當之唔錯。中置同軸單元咧帶嚟嘅人聲咧就好清晰立體，而且咧還原度都好出色。聽歌一樣咧有唔錯嘅表現，人聲同樂器嘅質感都夠晒突出，音色明亮飽滿，通透得嚟咧又相當有音樂味。高音延伸幾充足，中低音咧動態亦都相當之出色啊！低音亦都夠晒彈性。動態、細節、音色咧都兼顧得相當之好，整體調聲咧有 Hi-Fi 味之餘，亦都相當之討好啊！ Beosound Theatre 咧就有橡木面罩版本同埋呢個織物面罩版本，價錢咧就分別係68880同埋59880起。女仔部分咧亦都有銀色、金色同黑色嘅選擇，配搭咧相當之靈活，可以根據翻用家嘅需要啦，定製顏色、物料以至配搭嘅器材等等嚟到配襯翻家居嘅設計。呢方面咧亦都一向係 B&O 嘅強項啦。詳情同價錢咧可以同店員查詢翻，而另一個 B&O 嘅強項咧當然就係音響技術啦。今次 Beosound Theatre 咧以一體式3巴嘅設計，提供到嘅音效咧就相當之強勁。除咗低音夠震撼之外咧，音效嘅細節亦都好豐富啊！空間感同包圍感都相當之出色，音樂播放咧一樣有好好嘅表現。呢方面咧就有啲意料之內啦。人聲咧清晰立體，而且咧樂器嘅質感相當之突出，無論睇戲或者聽歌，相信都可以滿足到高要求嘅用家。而今次模組化嘅設計令到 Beosound Theatre 日後可以持續咁樣升級啊！普通影音數碼器材咧就會更新換代比較快啦，但係咧 Beosound Theatre 無論軟件硬件都係 keep 住 update。如果好中意佢嘅外形同埋聲效，又配襯到家居嘅環境咧，就可以 keep 住用，都唔怕會 out 啦。另外，今次試機咧其實就係響 B&O 位於尖沙咀 K11 Musea 嘅全新 showroom， 亦都係 B&O 第3間香港嘅專門店。如果搭地鐵咧，可以由 J 出口行入 K11 Musea， 左轉之後右邊上2層扶手電梯就到，或者喺 K11 Musea 地面嘅正門入口上1層扶手電梯就去到㗎啦。對於着重產品設計同品味嘅 B&O 嚟講咧，今次同 K11 Musea 咧可以話係一拍即合。今次 showroom 設計咧就更加年輕一啲啊，用明亮柔和嘅色調嚟配襯翻。外邊咧就有 B&O 經典嘅 A9 喇叭，以唔同顏色嘅版本啦組合成呢個裝置嘅藝術。亦都有大型弧面嘅 LED wall 嚟到展示翻 B&O 最新嘅產品。showroom 裏面咧分做幾個專區嘅，方便大家揾翻自己嘅心水產品，包括 On The Go 專區，主要展示咗一啲咧便攜產品，包括呢個無線耳機啦、便攜喇叭等等。當中咧就包括最新嘅 Beoplay EX 真無線耳機，仲有旗艦 Beoplay H95嘅頭戴式耳筒，最新嘅藍牙喇叭 Explore， 仲有熱門型號啦第2代嘅 A1、Beolit 20等等。全部都有齊各種顏色啦，以至 crossover 嘅版本咧，等用家可以親身拎上手睇下 feel 下，更加容易挑選嘅。
咁隔離嘅 Flexible Living 專區咧就係一系列家用喇叭啦，有 B&O Iconic 嘅圓形喇叭 BO Play A9， 亦都有體型比較細嘅喇叭，例如 BO Sound 2、BO Sound Balance 等等。而 Stage 專區咧就有各種傳統嘅影音器材，包括 BO Vision Harmony 77寸電視，以至 BO Lab 18、28等等嘅喇叭都可以響呢度親身試到。最裏邊咧就係 Audio Room 放置咗 BO Vision Harmony 83寸型號啊，同埋 B&O 近年最旗艦嘅 BO Lab 90同埋 BO Lab 50喇叭。喺獨立嘅房入邊咧，可以舒舒服服同埋更加專心咁樣去試到 B&O 嘅視聽體驗啦。如果視覺上同埋功能上覺得 B&O 嘅產品好吸引，想親身嚟試聽試用一下嘅話咧，依家 K 上 Musea 嘅新 showroom 就相當之方便。想試 Audio Room 裡面嘅器材，亦都可以通過網站啦，或者打電話嚟預約，佢哋就會安排最好嘅效果，等大家可以親身體驗一下 B&O 產品嘅聲畫表現。好，今次條片咧就到呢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